深夜1點就知㗎啦。不過你要枕晒人喺度，哦，咁就煩啦。呢個最煩。而家係好誇張喎。係啊。而家睇緊9個。係啊。你得就我落埋場睇10個。10個唔使咁辛苦。邊度先？係啊，我都有喐下嘅。我而家游水啊，淨係。我就游水多。係嘛？因為食好多。好啊，攞唔到啊！爭邊個咧？而家係嚇？即係而家咁你咩色啊？哦，明啦。你咩色啊？你白色，我綠色。我綠色白色都有啊，我有。任你揀先啦。係啊。你揀啦。我綠色咯。係啊。綠色咯。咁我白色咯。係啊。咁咪你一齊出去10個。今日算好啦，突然間個太陽白走咗。係啊。我細仔都踢波嘛，而家係佢話嚟踢我嚇，冇小朋友，佢啱升嚟緊升小學啊嘛，咁就唔好啦。因為我冇人嚟喎，小學真係唔得。係啊，升中冇問題。係啊，我大姐係升中咯。係升中可以。不過大姐唔踢波啊，大姐唔中意踢波。係啊。我中意睇波咯，今晚歐聯決賽我去睇啦。係啊，佢睇波我都要睇，不過佢唔睇波啊。你帶佢睇係嘛？冇啦，屋企睇算啦。OK。咁啊係啦，細路仔佢睇啦。係啊。終於可以俾你啦！哇 ，OK， 咦，我俾咗錢嚟㗎？哇 ，sorry， 喂，唔該晒。哇，係啊，真係2年，喂，麻煩你。攞定。嗰啲訓練班都唔係。係啊，對面可能有啲。係咪？但係都咩喎？都對面都係上年紀嘅喎。係啊。綠色好大個綠色後生啲啊。係咩？我啱啱識揀啦。幾個都快。幾個都快。係啊，女仔嚟㗎，犀利喎，勁啊！足球女將。跟住新主就都唔錯，有 sense 嘅，女仔都。有少少停啊嘛，執埋啦。生意佢咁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去買咧，就要去翻嗰邊。或者嗰個咯。我拍咗喺度，拍龍和樓。係啊，你唔係搬唔到冇嘛？你啱啱嗰個位唔啱喎，你唔啱位啊！你而家喺嗰邊就啱晒啦，即係學校嗰度咧，聖博德啊。我知。嗰度有間咩寶啊？街寶啊。哦，嗰度有啊。車有嗌架，車又冇喎。係嘛？車飲晒嗰啲。係啊，係咁㗎。你唔我要嗰時候咧就有嘅。因為好耐冇踢啦嘛，我記得就話有咩，以前我踢唔好開個細場。唔好咁遠，唔好咁遠睇啦。攞流腳又話開鑼。都追到喎。踢喎，我哋而家攞個波踢喎。就遠啦。右邊，過嚟，接。打住佢。綠色係邊個？綠色係邊邊啊？綠色係。係啊，攻你嘅右手，攻你嘅右手，攻右手。我踢後喎。你後邊就得啦，你翻後有人上嚟㗎啦。
走啦，哥。冇啊！你一個人4個你慢慢，你褪後少少，你今時冇用㗎啦，唔使追個波，遮下啲人咁樣係啊，褪後少少，攞波，太前啦，俾唔到你㗎。冇嘢啊嘛。快啊！喂，好嘢！好波啊，菠蘿！好快啊呢個！個龍門咧，佢真係龍門嚟㗎，好難射佢㗎，要呃佢㗎。轉邊啊人！喂，爭啊喂！喂，細力啲啊！堅持！
你細細力俾個地波直線已經有啦。掛住拍，要翻啦，要翻啦，菠蘿要翻啦！俾個接先。阿張，踢晒佢，係啦，踢晒佢，全部踢晒，俾個波。俾到腳。要咗幫佢。後面幫你，後面幫你。冇壞冇壞。攞嚟，幫我幫你先啊！我幫地方先。啲體能走位幾好喎，係啊。慢啲咯。你哋踢平時係咁大個場定係細㗎？都有。都有嘅。哇！你揾住呢個嚟爆你盞搞真係。咩啊？冇事，有冇事？我冇事啊。出啦出啦得唔得？出啦！我回你㗎。水換啦，嗰邊一個，嗰邊一個。
俾快俾，好嘢好嘢好嘢，攞定先，翻嚟。攞落嚟仲好，不過冇得攞啊！你攞咁樣埋。係啊，攞。因為我走得好近，好後就可以過唔到。有冇人打前邊啊？左腳啊，的左腳。咩啊？重心訓練左腳。我勁你打，我得你啲人同埋個防中唔使勁勁啦。我高我少少遠處啊先，就係定晒波。係啊，爭啲咁樣。我心口點控到你？係啊，我啱啱一到就接，因為好我好驚你個波好遠啊！好重你應該有㗎啦。係啊，嗰個係啊。佢飲係都好飲嘅，佢就唔係識你㗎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佢嚟咗佢㗎。喺嗰個喺嗰個海面嗰度係唔夠嘢。一齊鏟落去喎。嗯。落呢啲。跑都冇，咁啊可以大陸跑都唔跑嚟㗎。你而家唔使你跑啦。啱㗎啦，嚟多幾次。唔係嘛？冇事啊，點解暈低啊？我鼻水唔緊要，你又飆汗啊，飆冷汗你又驚緊㗎啦，你飆乜嘢？我以前真係出咗段時間咧，嗱俾晏晝出到咁上下就飆冷汗，好撚嚴厲。係啊，好彩冇食蛇啫個太陽。而家好咗咯。係喎。蛇真係假？呢個飛咗，用嗰個咯。知咗㗎啦，阿飛。燒油飛。你係咁溝嘅，有其他人啦。我今晚溝中一定啦。哇！好多好多。幾多難啊？走到11啦。敵不動，我不動。永遠不離。你仲你跑唔到啦。熄咗引擎咧就。邊個啱咗？敵
直喐動，讓佢做翻。其實邊度嚟踢都要做得踢。掛住咗望住咗個波遮咗。係啊，望睇佢零零。咁都幾票咯，有嘅整個報咗㗎。唔錯啦。唔錯點配置啱，係咁樣。拍到埋嚟啦嘛，而家咪咁啲啦。因為 A 柱太高，係啊，上下柱太高，即係透明，上下柱就會有明明有2秒時間，你諗住變咗1秒咧，就影咯，成日都有影咯，同埋加嗰陣時可能會歪咯有時。所以你多加我乜嘢都有。我今日第一次就係諗，因為上次個爛咗係透明啊。咁啊高翻少少咯，會好啲。呢度係啊，你依家整住個耳仔，嗰個跑落又會成嗰個係如果你唔夠緊，但緊咧個鼻好近啊，係啊，帶唔到卡。但係佢嗰個大卡唔慣黑色翻，即係你一嗰個波，你一望嗰上高，你見到慣大個人有邊位可以見到大個人，一係你就呢個，成日唔好諗揾嘢要擺去邊個睇啊！諗啲人佢呢啲又平，佢哋我都唔知佢可能走嗰啲幾廿蚊啊，睇手先剝㗎。你只不過由你一去用你嗰度有喐，大概喎。安全啲好。喂，我唔係日日帶，我係帶嗰2個鐘。你諗定一定嗰啲人仲話，喂，用嗰個吸住佢，然之後慢慢搞嘅嘢。我都用溫地㗎，我全都用溫地嘅。唉，好辛苦啊！我點嚟咁樣爭我啊？啲體能越嚟越曳，點解？唔係今日係焗啲嘅，但係你唔好吸地氣啊，吸下。你識唔識嚟手杖籠先啦？我幫你出去跑陣啦。好啊，OK 㗎。手杖籠啦，我幫你不如跑陣啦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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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咦，唔係喎，你好似打緊右閘喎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右閘咯，坐喺度都得㗎。咁你可以唞下。我轉翻俾 Kevin 打，唔係我 Kevin 打。你追落你打咩位？冇錯。中堅咯，俾阿 Kevin 打翻右閘啦。我打翻後少少啊，即係你打正當面打前啊！我今日都冇水準，因為兩腳都甩過。好下多走下。我得走你有機啊嘛？加走啲幾多啲？依家我哋嗰啲。加翻人。其實走翼唔使咁快入中啊，因為人一推波推中咧，你哋個中就逼晒㗎。可以就出去啦，得就出去，俾啲壓力大家。揸咁啲水先。喂，龍門出嚟踢前鋒啊！我哋踢呢個中鋒啊。中鋒嚟。係啊，你揀嚟啊！結果都係要翻屋企。但係你趕得切咧，咁幾個趕多做得好好啊！熟唔到，又夠睇出嚟個9秒。打出邊嘅推佢哋好你同阿奇本換位唞一唞咯。
嚟，